Hello， 大家好，我係 Dr. Matty。今日咧，我會講下髖關節骨折之後嘅復康運動嘅。好啦，咁髖關節喺邊度咧？其實咧就係呢個就係我哋嘅大腿骨啦，呢個就係我哋嘅盤骨啦。喺大腿骨喺連接翻呢個盤骨呢個位置咧，我哋就係叫髖關節嘅關節位置啦。咁通常去到髖關節嘅骨折咧，就係一啲比較年長啲嘅老人家嘅。咁如果佢哋唔小心跌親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就容易引起呢一個嘅髖關節嘅骨折。咁而骨折嘅地方咧，我哋如果睇翻呢個圖咧，就會見到喺嗰個嘅骨頭骨對出呢一個位置，我哋叫嗰個大腿骨嘅頸位係啦，頸位呢個位置咧就容易引致呢個嘅骨折嘅情況嘅。咁亦都咧係骨折咧有機會咧就係再出啲嘅地方咧，就係喺嗰個骨頭骨同埋嗰個大腿骨中間呢一個嘅位置。好啦，咁呢啲嘅骨折情況咧，其實好多時候咧真係需要用到手術、外科手術去嚟到去釘螺絲啊，同埋去接駁嘅。因為好多時候因為老人家跌親咧，佢如果呢啲嘅髖關節唔做手術嘅話咧，有機會係長期臥床咧，反而咧係會令到嗰個嘅死亡率咧係會增多嘅。咁有文獻指示咧，如果呢個髖關節唔做手術，淨係去平躺啊、休息啊、唔喐嘅時候咧，其實喺第二年嘅死亡率嘅可以係增加到30%嘅。咁另外點解會容易去到即係骨折咧？即係點解跌一跌就骨折咧？好多時候都係因為我哋年紀大咗嘅時候，會有一個嘅骨質疏鬆啦。咁所以之前我都有好多條片講一啲骨質疏鬆嘅運動，咁大家可以去睇翻嗰啲嘅視頻啦。預早我哋要預防骨質疏鬆，要做運動，同埋食多啲鈣質嘅食物，曬多啲嘅太陽啦。咁因為太陽裏邊咧，其實都俾我哋陽光咧，都俾我哋有好多嘅 D3。咁而如果唔能夠成日出去曬太陽咧，我哋就要補充維他命 D3啦。咁近期咧，亦都好多文獻講咧，我哋補充維他命 D3咧，要補充到5000 IU 至10000 IU 嘅。咁你可能會覺得哇，好似好多咁樣喎，但其實計翻佢嗰個 mg 咧嘅程度咧，都係5000個 IU 咧，即係等於0.125嘅 mg。因為以往好多時候我哋見嗰啲維他命 D3咧，都係比較幾百個 IU， 咁比較喺5000 IU 同埋10000嘅 IU 咧，你聽起上嚟就好似好重咁樣。但近年咧，亦都好多文獻指示咧，我哋要吸取多啲嘅維他命 D3咧，係幫助到唔單止係個骨骼嘅健康，仲會幫助我哋好多腸道嘅健康啊，我哋嘅免疫系統啊咁樣嘅。咁大家可以上網啊 Google 翻啊，其實你都會揾到好多呢啲資訊嘅。咁好啦，咁我哋講翻骨折個情況啦。咁當你做完手術之後咧，都要休息翻大概4至6個星期，甚至乎有啲老人家咧要休息3個月。咁所以喺呢段康復，譬如4至6個禮拜，甚至乎3個月打後咧，其實就開始要真係做翻啲復康性嘅運動嘅。咁以下落嚟咧，我哋請我哋嘅 physical trainer Anna 去介紹呢套動作俾大家啦。Hello， 大家好，我叫 Anna， 今日會同大家做一套動作，係關於你髖關節手術後嘅康復運動。咁呢一套動作做之前咧，有2樣嘢要留意嘅。第一就係你嘅髖關節骨折手術後個傷口咧要完全愈合啦，同埋要穩定咗先。第二咧就係要詢問你嘅專科醫生，可唔可以做以下嘅動作啦。好，咁首先咧，我哋做嘅時候咧，就要喺一張穩陣嘅台前面啦，又或者係一張冇碌嘅凳隔離做，咁咧就可以確保我哋唔會受傷同埋再整親啦。咁我哋第一個動作咧，就會先試下做一個踏步先。咁我哋攞起隻腳嘅時候咧，幅度唔需要太大嘅，我哋可以拎起少少，係啦，俾我哋嘅髖關節去習慣下我哋喐動嘅幅度。咁我哋咧就會左右踏步做15下嘅。好，我哋開始，1、2、3、4、
6、7、8、9、10，仲有5下，1、2、3、4，最後5。好，做完5下咧就可以休息一陣啦。跟住第二個動作咧，我哋咧就會做一個髖外展嘅動作。咁因為髖外展其實係打開咗我哋髖部嘅關節，所以呢個動作咧，記住要問你個專科醫生，你可唔可以做一啲外展嘅動作先好做啊？咁我哋咧都係要扶住張凳啦，然後咧我哋嘅腳打橫打開。咁我哋打開嘅時候個幅度咧，千祈唔好太大。我哋打開少少試下先，然後咧再翻去。咁如果你覺得 OK 咧，先至再打開多少少。咁我哋做嘅時候咧，同樣都係要腳尖向前啦，同埋我哋嘅腳腕咧都要用力。咁我哋嘅 pat pat 臀中肌咧，先至可以訓練到嘅。咁我哋先打開少少，跟住翻嚟，我哋會做10下。好，1。咁做嘅時候，我哋都係挺直個背脊，視線向前望，同埋個重心保持翻喺中間。好，4、5、6、7、8、9、10。好啦，做完個髖外展之後咧，我哋咧就會做一個向後踢嘅動作。咁呢個動作咧，其實都係打開翻我哋髖前面嘅位置嘅。但係呢個動作咧，記住我哋做嘅時候咧，個重心都要保持翻喺中間，千祈唔好向後嘅時候咧，個重心就向咗前面。係啦，我哋都係要保持喺中間，然後咧腳踭向後踢，踢嘅幅度咧少少就得㗎啦。咁呢個動作咧係訓練我哋臀大肌呢個位置啦，同埋做嘅時候咧，我哋嘅腳尖都係要向前，個腳腕咧都係要用力勾起嘅。我哋會做10下，1、2、3、4、5、6、7、8、9、10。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喐動一下我哋嘅腳，同埋試下我哋嘅重心轉移會唔會令到你嘅髖關節唔舒服啦。我哋咧就可以扶住張凳啦，然後咧將個重心向後嘅時候咧，腳尖少少升起，跟住向中間成隻腳踩實地下，跟住重心向前升起少少腳踭。咁我哋呢個動作咧，亦都係可以幫你嘅盤骨啦，去適應翻你身體受力時候唔同角度可以承受力量嘅情況嘅。咁我哋會做10下，1向後，跟住中間向前，升起少少腳踭，跟住再成隻腳掂地下，重心向後，腳尖向上。好啦，3。咁做嘅時候都係扶住張台啦，或者穩陣嘅凳。5、6、7。跟住做嘅時候，我哋嘅腹部都係要收實嘅。8、9、10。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要令到我哋嘅
髖部關節咧可以承受翻我哋成個身體嘅重量咯喎。咁所以咧，我哋會做一個重心左右轉移嘅動作。咁我哋又係扶住張凳先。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個重心挨晒去一邊先，成個人側去一邊。然後咧，我哋再轉移去到另外一邊，係啦，令到我哋嘅髖部可以慢慢去開始承受翻你身體嘅重量。咁我哋咧會做10下嘅，好，準備開始，成個人轉過去，然後慢慢移去一邊，係啦。咁如果你覺得受傷嗰邊移晒過去好唔舒服喎，又或者未有咁多力去承受身體嘅重量咧，你可以移少少先，跟住做下咧，你就可以慢慢試下再移多少少過去。係啦，3、4、5、6、7、8、9、10。好啦，咁做完之後咧，我哋就要訓練翻我哋少少嘅腳力啦。我哋咧就會做一個簡易版嘅深蹲嘅。我哋咧就需要用到一張凳啦。我哋嘅小腿同埋膝頭哥後邊嘅位置咧就貼住張凳先，然後咧就向前行半步，然後我哋兩隻腳咧就要同膊頭同埋盤骨闊，跟住咧我哋嘅 pat pat 就慢慢向後坐，我哋手咧就要伸直去後邊，因為我哋一陣間要掂住張凳嘅。咁我哋坐落去嘅時候咧，記住心口要向前啦，背脊要直，慢慢坐落去。咁我哋手掂到張凳之後咧，就可以撳住佢，然後慢慢落去。咁我哋上嚟嘅時候咧，都係先用手撳住張凳先，然後重心烏向前面，背脊同埋心口都要挺直，跟住先至慢慢用隻腳硬地下 pat pat 喺後邊，跟住慢慢企直。係啦，咁如果你覺得慢慢落去好難控制個力喎，隻腳未有咁多力，咁我哋可以由喺張凳度開始上去先嘅。我哋可以先撳住張凳，然後慢慢 pat pat 向後，心口向前，背脊挺直，然後慢慢企直。係啦，咁我哋呢個動作咧會做10下先嘅。好，開始 pat pat 向後，重心向前，心口向前，背脊挺直，跟住隻手伸直，掂住張凳，然後慢慢坐落去。係啦，跟住我哋上嚟嘅時候咧，都係伸直隻手，撳住張凳，重心向前 ，pat pat 向後嘅。好，跟住慢慢企起身。好，跟住就再嚟 pat pat 向後，伸直隻手。慢慢落去，掂住張凳先，係啦，跟住先至慢慢坐落去。咁呢個動作咧，你可以做5下先，睇下咩感覺。如果可以嘅話咧，就慢慢加上去，可以做到10下噶啦。去到最後一個動作啦，我哋會做一個梨狀肌嘅伸展動作嘅。咁我哋咧呢個動作咧係想將受傷嗰邊嗰隻腳咧可以放上去另外一隻腳嘅膝頭哥上面大髀嘅位置。咁當然你做完手術咧係暫時可能好難攞到上嚟咁高啦，但係唔緊要嘅，我哋有一個簡易版。咁我哋咧就會將受傷嗰邊嗰隻腳咧就貼住我哋小腿前面嘅脛骨。跟住咧，你就可以試下將佢慢慢沿住你小腿前面嘅脛骨移上去。咁其實當我哋做緊呢樣嘢嘅時候咧，都係活動緊我哋髖部嘅關節啦，同埋令到佢可以靈活多少少嘅。咁如果你覺得移到呢度我已經好難上去，咁你可以用隻手幫一幫手。我哋可以手托住我哋腳眼嘅位置，另外一隻手咧就扶住膝頭哥嘅位置，慢慢將佢拎上嚟。係啦，咁如果你覺得呢度已經好緊咯喎，唔緊要，我哋可以放翻落去先。跟住咧，我哋淨係喺個小腿前面脛骨呢度做少少伸展，活動下佢。係啦，大概做到3、4下啦，我哋就可以試下將隻腳再拎高多少少，放喺膝頭哥上面啦。
咁當我哋上到去嘅時候咧，唔需要急住去伸展住嘅，我哋可以先放佢喺上面，然後咧就用地心吸力將我哋嘅髖部關節打開多少少。咁呢個時候你個膝頭哥可能會係呢個狀態咁高，跟住慢慢你就可以去到打橫，好似我而家咁樣啦。咁我哋要打翻開我哋髖部嘅關節先，係啦。我哋首先就將佢貼喺我哋嘅小腿脛骨前面，跟住慢慢上嚟，係啦。再用手幫手慢慢上嚟，跟住去到膝頭哥上面，係啦。我哋可以保持住喺度30秒，靠地心吸力將個膝頭哥向地下嘅方向拉開多少少。然後咧，我哋就可以開始做一個伸展。我哋可以將左手啦，就撳喺我哋左邊嘅膝頭哥內側，咁咧就將佢向地下嘅方向輕輕壓落去。記住細細力啊，輕輕壓落去，打開多少少我哋髖關節嘅位置。咁我哋又係保持住喺度，然後咧就放鬆。跟住我哋再嚟呼氣，輕輕壓落去。跟住我哋保持住喺度15秒先。跟住做嘅時候都係挺直背脊，視線向前望，然後慢慢放鬆。係啦，我哋會做3次，跟住係隻手輕輕撳落去，視線向前望。跟住慢慢放鬆。咁我哋做咗3次之後咧，我哋就要安全咁將隻腳放翻落地下啦。我哋又係需要2隻手幫手啦。跟住咧就將隻腳沿住我哋嘅膝頭哥，我哋小腿前面嘅脛骨慢慢上落去。跟住咧，我哋就將隻腳放翻去側邊啦。咁呢個伸展咧，可能你開頭會覺得好難。因為要成日都沿住個小腿先至可以上到去，但係拉拉下，同埋當我哋嘅髖關節有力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好快上到嚟做一個伸展噶啦。咁當我哋已經可以好容易咁樣上到嚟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可以進一步去拉我哋嘅梨狀肌。我哋咧可以挺直個背脊，跟住心口向前彎落去。係啦，記住係要挺直個背脊先，跟住將個心口好似要向地下嘅方向落去。咁呢個時候咧，你就會感覺到 pat pat 後邊梨狀肌嘅位置有扯住嘅感覺啦。然後咧，我哋就慢慢上翻嚟。咁呢個動作咧，開頭我哋都係保持住15秒先，跟住你先至慢慢再增加秒數，可以去到30秒，跟住就上翻嚟。好啦，咁以上嘅動作咧，都係記住要每日都抽少少時間去做啊，最少咧都要做1組嘅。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希望幫到你哋啦，拜拜。大家如果有脊骨嘅問題，可以留言俾我啊。如果中意呢個 channel 嘅，可以 subscribe 撳埋隔離個鐘仔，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喇。拜拜。